Forever starts today and won't stop now. Your face shining on me, walking in the truth that set me free. It's all I need. If you're ever only for me, then who could stand against? 我等咗呢一日好耐啦，因為你就係一個咁傳統嘅女仔，同你一齊嘅時候，我又唔可以稱呼你做老婆，我條女。你仲有一次喺車嗰度嬲我，同我講話點解你咁耐都仲未表白㗎？你係咪要做渣男啊？我知你係一個心急仔，而我又好中意設計，我特登等到2022年1月1號除夕嗰晚先同你表白，因為我追你嗰陣時，我一早已經決定咗同你一生一世。我而家終於可以喺條街度，當你行得快過我嘅時候，我可以大大聲咁樣講，抌埋啊老婆！每次就算我有情緒，我都會同自己講，小寶係攞嚟錫㗎，我唔可以因為發泄情緒而傷害到我最愛嘅人。咁我就好快平靜咗落嚟。對與錯對我嚟講已經唔重要啦，因為輸咗你，贏了世界又如何？阿楚善交俾你，你照顧佢，愛護佢一生一世。知道。係，我想食多啲住家菜咯。麻婆豆腐 O 唔 OK？ 仲有咧？椒鹽鮮魷。可以嘅。好。咁一世咯。所以我承諾，我嚟緊我會俾心機揾錢，我將每個月賺翻嚟嘅錢第一時間上繳俾我嘅老婆大人。我嚟緊都會好俾心機去學食譜，去整住家飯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方其五願意你彭楚善為我合法妻子。從今以後，無論順境或逆境，富裕或貧窮，健康或疾病，我都會在你身邊終身不渝。開開心心啦，同阿 Wilson 咧就相親相愛啦，互相扶持啦，對阿奶奶啊、阿老爺咧都孝順啦。放心啦，我會照顧好自己，都會照顧埋你哋。我知我好愛你㗎嘛。因為我下半生嘅使命就係創造一個溫馨、幸福、和諧嘅家庭俾你。彭楚善，我愛你 ，I love you。